方便我之後溫翻啲 Java 曲咧，我哋咁都要拍一段片記錄一下啦，大家唔好介意。好啦，我要講 Scanner 係咩嚟嘅？Scanner 咧就係 Java 世界裏面嘅一個小工具啦，係要啲人去輸入一啲數字啦，或者係文字啊都 OK 嘅，總之係要得到一啲嘢啦。呢一個咧就係中文成績啊，冇啦，我都係直接溫出嚟啦。掃一掃出嚟先，好啦，中文成績係幾多？50分。好啦，我要俾一啲唔同嘅嘢先，可能會有啲好曳嘅用家咧，會輸入-90分噶嘛，咁會點樣啊？咁就會出現一個 only 0至100 mark 啦，就係提示用家一定要0至100分嘅，要輸入翻啱噶啦，咁我輸入翻啱嘅先，70分。好啦，跟住佢再跳落嚟咯喎。跳落嚟啦，就40分啦，繼續輸入翻啱噶啦。咁我講下呢個係咩嚟嘅先？點樣睇嘅先？呢個係一個 data type 嚟嘅，可以係 string 啦，可以係 int 啦，int for integer，嗯，可以係 double 嘅，就係 double 啦。double 同埋 int 係唔同嘅，int 只可以係整數啦，咁 double 咧佢可以容納到小數嘅，會出現小數嘅。while true 咧就係要捋到啱為止，要你輸入到啱為止。呢一個咧就係 print 個文字出嚟啦，嗱你中文成績係幾多？跟住呢一個咧就係對應翻嗰個 scanner，要我哋輸入啲嘢落去啦。咁輸入到啦，例如係50啦，咁佢就會喺呢一個 variable 度裝住個50啦。呢一句咧就係 if else，如果分數咧係大過等於0，細過等於100，我要限佢係0至100度嘅。咁啱咧就會跳出呢一個 loop 度啦，錯咧就會 print 呢嚿嘢出嚟啊，就好似呢度咁樣發生過嘅。繼續去咯喎，咁我 enter 啦，就會出好多呢啲嘢出嚟。點樣嚟嘅咧？逐一解釋啦。呢度 double average 就係三科嘅平均分啦。平均分咧就係呢一個啦。去翻呢度咯喎，去翻呢度，我 show 咗出嚟啦。呢個就係 show 任何嘢出嚟。如果冇咗一句咧，係唔會有呢一行出現嘅。呢一個咧就係個 total 啦，三科嘅 total 啦，加埋係幾多咧？三科 total 喺呢度。然後呢一個都係 if else 嘅玩法。如果條件呢度一定係條件啦，平均分大過等於40分咧，就合格啦。如果唔係咧，咁就 fail 啦。咁我呢一個會係顯示要個 pass 嘅，係合格嘅。跟住呢一個就係揾三科裏面揾最高分。咁我就用咗一個 math.math，就係咁睇嘅。佢係一個二重嘅對比啦。第一重咧就係呢度揾咗最高分先，一科我譬如係80啦，跟住再對80分對呢一個，例如係20分啦，咁佢就會 show 80分出嚟嘅。咁呢一個 variable 就裝住80分啦，咁佢就會喺呢度顯示嘅。但我頭先個例子嚟㗎啦，咁佢就係70分啦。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自己睇下中英數成績係乜嘢，係咪真係最高分係呢一個啦？呢一個就係用一個平均分去揾出個 grade 係乜嘢。如果平均分大過等於90，就係 grade A 啦。如果唔係咧，咁就睇下第二個條件滿唔滿足到。如果係嘅話咧，咁就係 grade B 啦。如果唔係咧，再睇下其他，直到最後尾 grade F。如果係，梗係停啦。咁我平均分係幾多？哇，平均分係53啦，53喺邊度啊？喺呢度啦，咁就歸 F 啦。呢度咯喎，如果達到呢啲條件先可以有 scholarship。咁我唔講啦，咁簡單，大家都知啦，係咪？講解完畢，多謝，拜拜。